前幾日，我身邊有個母胎單身嘅毒 L friend，突然間好感性咁問我：喂，其實咩叫做真愛呀？如果係以前，我會好文青咁答佢：真愛就係無條件嘅付出，就係全世界都唔明白你，佢都會企喺你身邊，就係兩個就算窮到窿，得返一碗公仔麵，佢都會將隻荷包蛋夾俾你食。係咪好感人？係咪好純愛呢？但係自從我最近喺網上見到一位情感大師周媛老師嘅教學片段之後，我就如夢初醒啦。我發現我係錯㗎，我直情錯到離晒大譜啊！原來我之前對愛情嘅理解簡直就係無聊、低能兼幼稚。喺大師嘅教導下，我終於明白真愛唔係無條件付出。真愛係一場等價交換，甚或乎如果跟足老師嘅標準嘅話，等價交換都未夠班啊！一定要我要賺到盡，咁樣先係愛情嘅最高境界。如果你未聽過周媛呢個名，咁我恭喜你啦，證明你嘅社交平台演算法仲係好健康，你仲係一個未被極端資本主義徹底污染嘅純潔小寶寶。但係如果你識佢，咁你就一定聽過呢句震驚70億地球人嘅名言：性商就係用女性嘅魅力去換取資源。哇！大家聽下，性商喎，聽落幾有學術氣息，好似好高深咁喎。係咪同啲智商啊、情商啊、逆境商數係 friend 嚟㗎？定係嗰啲哈佛心理大學心理學系最新嘅諾貝爾獎研究成果啊？但講白啲，撕開咗嗰層扮高深嘅包裝紙，咁即係咩啊？即係教你點樣將自己打造成一件好賣得、銷量好高嘅超級市場貨物，然後男人為你瘋狂咁碌卡。周老師嘅核心思想好簡單，就係將女性嘅魅力直接掛鈎去恒生指數或者係道指。佢教緊嘅唔係拍拖，佢教緊嘅係點樣做一個肉身風險投資基金經理。喺周媛老師嘅平衡宇宙入面，拍拖唔係講心㗎，係講數嘅。佢教導全天下嘅女性，男人唔係要嚟愛㗎，男人係咩？男人係一步步會行走嘅 ATM 咯，佢哋係一棵棵等待被割嘅優質韭菜咯。你試諗下，根據呢套高性商嘅理論，男女出街會變成點？你以為個女仔同你出街食飯係因為覺得你份人幾幽默，笑容幾陽光？唔好發夢啦！你以為佢對眼望住你，其實佢係望緊你身後面嗰間米芝蓮3星嘅奧瑪卡西咋？你以為佢冬天好凍，伸隻手想拖住你去感受下你手心嘅溫暖？錯啦，其實佢係想摸下你手腕戴住嘅係勞力士啊，定係 Apple Watch 咋？我敢保證啊，如果你戴嘅係 Apple Watch，佢一定縮都縮唔切啦。如果我哋用周老師呢個神級邏輯去重新解讀世界名著，你會發現莎士比亞簡直係一個商業白痴啊！羅密歐與朱麗葉係最蠢嘅故事啦，死咩啫？信咩情啫？飲咩毒藥啫？傻豬嚟嘅！如果朱麗葉有上過周老師嘅高性商課程，佢第一時間就應該利用羅密歐對佢嘅沉迷，去撬走羅密歐家族嘅核心資產啦。佢應該同羅密歐講：BB，既然我哋兩家係世仇，不如我哋就利用呢個熱度去搞一個聯成跨國貿易公司，搞單大嘢 IPO 上市啊！等到公司喺納斯達克一敲鐘，股價一爆升，朱麗葉就即刻聯同聯合董事踢走羅密歐，然後自己攬住幾百億身家去包養10個8個藍帽，呢啲先叫做高性商啊嘛！殉情死咗有咩經濟效益啊？死咗點變現喎？大家不妨諗下，如果你嘅另一半真係一個將高性商發揮到極致嘅人，你嘅生活會係點樣呢？我話俾你聽，每一分、每一秒、每一日，你個腦唔係分泌多巴胺，而
而係喺度 run 緊一張巨型嘅 Excel spreadsheet。你男朋友臨出門口嘅時候，好溫柔咁樣錫咗你一啖，正常嘅女仔會諗，佢好 sweet，好愛我啊。但係高性商嘅女仔就會諗，叮，呢一啖市值500蚊，琴晚陪佢睇咗場戲，時薪計300蚊，加埋就800蚊。今晚行過廣東道，叫佢買返條 MS 嘅絲巾俾我填數先。如果不幸拖咗手超過10分鐘，仲要加收15% 服務費添啊！哇，你攰唔攰啊？我哋香港人返工啊，已經夠晒慘噶啦，日日喺公司對住個發癲老細要計 KPI，而家返到屋企諗住攬下另外一半充下電啦，點知個女朋友仲要同我計 ROI 喎。如果結婚係咁不如結婚唔好簽結婚證書啦，大家直接簽份戰略合作框架協議咪算咯。生仔唔好叫生仔啦，叫做衍生工具。鬧交呢就叫資產減值損失。分手都唔好叫分手啦，分手就叫清盤及債務重組啦。周媛老師好中意講一句說話，佢叫女人要戒掉戀愛腦。聽落好似好女權、好獨立、好霸氣咁，啱噶。戀愛腦有時真係會害死人噶。但係老師啊，你教人戒咗戀愛腦之後，你換翻個咩腦入去俾人哋啊？你換個超級電腦入去喎。當你成個腦都係算盤喺度計算緊每一段關係嘅時候，當你身邊所有對你好嘅人都變成你嘅變現工具，咁你嘅人生除咗銀紙嘅銅臭味，仲有啲咩溫度呢？就算你成功咁碌到成屋都係名牌手袋，到你半夜病到死死下嘅時候，個 Birkin 袋會唔會起身斟杯熱水俾你啊？個 Birkin 袋會唔會拍下你個背脊同你講聲唔怕，有我喺度？性商呢套理論最恐怖嘅地方係佢用一個看似聰明醒覺嘅包裝去掩飾緊一種極度扭曲嘅價值觀，去將人物化。當你將自己物化成一件商品嘅時候，企圖用你嘅性魅力去換取男人嘅資源嗰一刻，其實你已經徹底淪陷。點解？因為你一旦承認自己係一件貨物，你就要遵守商品同埋市場嘅無情定律。商品係咩啊？商品係有保質期嘅，商品係會折舊噶，商品係可以隨時被性價比更高、更新嘅商品替代。今日你覺得自己好醒，可以用20歲嘅青春美貌去換佢嘅錢。聽日嗰個習慣咗買貨嘅男人就可以用更多嘅錢去換一個18歲更加青春、更加貌美，甚或乎唔使帶佢去食奧馬卡西，淨係去食麥當勞都肯跟佢嘅女仔。女人嘅青春就有限，但係青春嘅女仔就無限喎。當你嘅性商資本隨住地心吸力一齊下垂嗰陣，咁你點算啊？用你嘅超高性商去申請破產保護令？你得到嘅根本就唔係一個會同你分享喜怒哀樂嘅靈魂伴侶，你得到嘅只係一部自己識行識走、會呼吸、生得有啲似老公咁嘅樣嘅 ATM 提款機。你每日對住佢就係撳密碼、撳錢、攞錢、走人，毫無感情、毫無交流㗎噃。而最諷刺嘅係乜嘢？當你理直氣壯咁樣當人哋係 ATM 瘋狂撳錢嗰陣，你唔好忘記一個最殘酷嘅現實。ATM 係屬於銀行噶，唔係屬於你噶。ATM 係會壞機，ATM 會俾黑客入侵，ATM 甚至乎會覺得你入錯密碼入得太多啦，會無情情咁樣吞咗你張卡。而最悲哀嘅呢，係莫過於當你打扮得花枝招展，用盡你畢生所學嘅性商，滿心歡喜咁行埋部 ATM 度，準備撳一大筆錢出嚟使，要諗住要買車、買樓、買手袋嗰刻，熒幕上高只係冷冰冰咁彈出4個大字，就係餘額不足。到時你再高嘅性商都救唔返你已經清零嘅人生㗎啦。
今日就講到呢度，你鍾唔鍾意我都好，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拜拜。